考完試嘅一個午式，陳小明諗住落操場揾佢嘅朋友玩，點知佢就諗住做花式跳繩運動員。我係天上生金灣腿，我大個咗之後一定會打敗99.9%嘅人類啊！佢又想做球星，我哋個個都揾到自己嘅興趣同埋夢想，閃靈靈咁，連個天都唔中意我。就喺呢個時候 ，ICSC 嘅郵輪偵探閃靈靈姐就偵測到呢一嚿灰蒙蒙嘅物體，於是佢就決定：喂，你做咩咁唔開心啊？揾唔到自己嘅夢想係唔緊要噶，連你骨骼精奇。計我話，你嚟呢架郵輪啦！夢想代替灰塵好咩嚟噶？你喺嗰度一定會揾到自己嘅興趣同夢想噶，變到粒星星咁閃啊！跟我嚟啊！嗱 ，ICSC 出品嘅郵輪咧就必屬佳品嘅。你睇下呢度就有福運航班。哇，好型啊！係咪呀？嚟得快都去試下啦！你又話我骨骼精奇嘅，我好似冇咩運動細胞喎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我咪同咗你講呢度有好多嘢可以試咯。起身跟我嚟。我哋 ICSC 郵輪呢個豪華廚房嘅甜品烹飪班咧，就整緊近期大熱嘅杜拜朱古力蛋糕啦。呢個蛋糕做法十分簡單，只要每樣材料落少少就可以啦。少少麵粉，少少朱古力，仲有少少花生果，大功告成啦！2000 years later。噔噔 ！Oh my god！ 忍唔住啦！我好似唔係好啱做甜品喎。喂，唔係啊，其實我覺得你都整得唔差。2點鐘啦，快啲去埋我哋甲板嗰邊睇迪士尼歌唱班同學表演先啦 ！Go go go！ 我細個成日唱嘅歌啊！哈哈，都話咗 ICSC 出品嘅郵輪活動豐富精彩，一定有嘢啱佢噶啦！你睇下，玩咁快佢就變得越嚟越閃靈靈啦！估唔到唱歌都可以咁好玩噶！見你唱得咁開心，不如我帶你去埋我哋夢想號最專業嘅音樂唱遊班啦！好啊好啊，等我學定幾首歌去參加小夢傳奇先啦！好好好，跟我嚟！嗱，你聽下呢度嘅音樂唱遊班，簡直就係俾你大展歌喉嘅時候啊！命運就算顛沛流離，命運就算曲折離奇，命來 bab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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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！我決定咗啦，我要做一個歌手，我即刻唱翻一首我愛嘅歌先。讓夢想閃閃閃盡盛夏假期，手工編織 I love it， 花式跳繩 I love it，ICSC 幫你追夢，塵粒都可以變星星，齊壯烈夢想。自製公製，無敵書法彈琴揸波 ，ICSC 尋夢之旅現在啟航了。如果你都想好似我哋咁揾到自己嘅興趣同夢想，就快啲打嚟27772313，喺今個暑假報名登上 ICSC 呢架閃耀盛夏夢想號，同我哋一齊變得閃靈靈啦！